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寶寶吉 Madam Health Boo 頻道，我係 Madam Boo。開始前呢，再提醒大家，我呢個頻道呢，並非專業嘅醫療建議，亦都冇任何嘅產品商贊助，純粹係我個人嘅真實經驗分享。上一集呢，我哋提到，原來我哋生活當中呢，都會接觸到好多氧游離基，嗰啲氧游離基呢，會破壞我哋嘅細胞，正正係萬病之源嚟嘅。咁其實氧游離基喺邊度嚟㗎？我可以分兩大個範疇同大家講，先講下室外嘅環境啊。喺室外嘅環境裏邊咧，我哋真係成日都會接觸到㗎，空氣污染梗係主要嘅原因啦。嗰啲汽車嘅廢氣啦、汽車啦、巴士啦、貨車啦，排放好多廢氣嘅微粒出嚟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二手煙啦，唔好忘記三手煙啊！二手煙個個都知係咩嚟㗎啦，三手煙咧就係可以殘留喺我哋嘅衣物啊、頭髮啊、屋企嗰啲牆身啊、地氈嗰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喺屋企食煙嘅話，咁另外仲有喺街上嗰啲地盤啦、工程啦、道路嘅施工啦，掘起地上嚟啊、拆樓啊、鑽牆啊，嗰啲塵埃啊、嗰啲金屬微粒、化學品嘅殘留，哇！真係都咪話唔得人驚啊！咁仲有啲工業嘅污染啊嗰啲啦，咁所以我哋嘅空氣裏邊咧，即係好多氧游離基，可以有時平時唔覺意咧都會吸到嘅。咁樣室外嘅環境污染啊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咁但係有冇諗過，原來室內都會有一啲氧游離基㗎噃？咁樣咧，我同大家慢慢分享啊。返到屋企舒舒服服、乾乾淨淨，係咪就係最安全呢？都唔係㗎，有幾點呢，大家都要留意下㗎。食煙嘅朋友喺室內食煙嘅話呢，真係勸你以後都唔好啦。因為室內吸煙嘅話呢，嗰啲自由基嘅濃度呢係好高㗎，而且佢哋殘留呢嘅時間好長㗎。佢哋要殘留喺個空氣裏邊啦，嗰啲牆身啦、家私啦、衣物啦，甚至係你自己嘅頭髮啦，咁樣都會殘留咗一段好長嘅時間，然之後慢慢就釋放翻出嚟嘅。咁所以食煙嘅朋友真係唔好喺室內食煙啊，對你家人都唔好啦。而另外一點咧就係，如果你裝修過啦，或者油過油啦，咁嗰啲油咧都好多甲醛嘅，或者啲新嘅家私啦，油過油嘅牆身咧都會殘留咗好多氧游離基啊、自由基呢啲物質，佢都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先可以釋放晒嘅。仲有啊，有好多朋友可能因為宗教嘅關係，都會喜歡喺室內點香啦、點蠟燭嘅。但你知唔知道啊？當呢啲香煙燃燒起上嚟嗰陣時候，佢會釋放好多有害物質㗎。所以我都會勸喻下大家喺點香嗰陣時候，保持室內嘅空氣流通，快啲散翻走晒嗰啲所有唔好嘅有害物質，唔好殘留喺個屋企嗰度啊。咁可能你都會話，我又唔會喺室內食煙，我又唔係新裝修，我屋企又唔點香嘅，咁我屋企都會好乾淨啦。咁你又要留意一樣嘢喎，好多有香味嘅嘢咧喺屋企咧都係毒藥嚟㗎。點解我話佢毒藥咧？因為你唔知道啊嘛，咁你可能常常都會使用嘅嗰啲有香味嘅空氣清新劑啦。有時好多時都會喺屋企中意插個電掣啊，咁又噴好多香味出嚟啊，咁樣嘅。又或者喺個洗手間裏邊插住呢啲空氣嘅清新機，咁等佢噴啲香嘅氣味出嚟啦。咁原來嗰啲都係噴到好多氧游離基出嚟㗎。仲有啊，女士們真係要特別留意啊！原來香水都好多㗎。當我哋噴啲香水喺個身體度嗰陣時候，已經同時產生咗好多自由基、氧游離基嗰啲喺我哋身體嘅附近㗎啦。講到呢一度，可能你會覺得，我以上提及嘅幾點都冇你份做過，咁我嘅家居都應該算幾安全啦。又唔係喎，跟住我以下嚟講嘅嘢呢，我相信人人都會有機會遇到嘅，就係清潔用品啊！你一定用個清潔用品去清潔你嘅家居㗎，特別係一啲噴霧型嘅清潔用品，即係例如好似你抹玻璃啦，咁你要噴啲玻璃水落去㗎嘛，喺佢噴出嚟嗰下嗰陣時候呢，已經同時間係噴出咗好多有害嘅物質同埋一啲化學嘅微粒子㗎啦。咁佢噴完之後，抹完之後咧，佢會殘留咗喺啲玻璃啊，同埋嗰啲空氣裏邊嘅。咁日積月累，佢就會殘留咗好多嘅空氣裏邊。咁慢慢咧，我哋吸入咗去肺部咧，就會形成好多氧化性壓力，咁都會影響我哋嘅細胞噶。
玻璃水之外，當然仲有廚房嘅去油劑啦、洗廁所水啦、消毒藥水啦，全部都會釋放一啲有害物質出嚟㗎。所以下一次你選擇清潔用品嗰陣時候，就盡量選擇一啲最天然、最冇傷害性物質喺裏邊嘅物品嚟到使用啦。最後亦都係我最重要嘅提點大家嘅，就係原來喺我哋煮食嘅期間，特別係高溫煮食啊，會釋放好多自由基、氧游離基同埋一啲唔好嘅物質出嚟㗎。當我哋煮嘢嗰陣時候，尤其是中國人啦，就中意煎啦、炸啦。喺煎嗰陣時候讚走啦，炸一聲啦，又有好多白煙嘅產生啦，咁又好香啦。咁其實呢個過程裏邊高溫煮食咧，係會釋放好多有害嘅物質出嚟嘅。你知我哋一日都起碼煮2餐啦喺屋企，咁如果長期咁樣咁近距離咁樣吸入咧，對我哋嘅肺部咧真係有大嘅影響噶。原來喺家居嘅生活當中都會產生咁多有害嘅空氣物質，影響我哋嘅身體健康。我除咗每日都食抗氧化好高嘅健康食品之外咧，我亦都有買空氣嘅潔淨機嘅，去潔淨我室內嘅空氣。特別係當我清潔完啦、煮完飯啦，同埋喺外邊去完街返入屋啦，我都會特別開大啲呢一個潔淨機，去潔淨下室內嘅空氣。當然最好嘅就係要打開啲窗啦，有對流窗就更好啦，嚟到保持室內嘅空氣流通。有關於空氣潔淨機咧，我都睇過好多隻牌子，最後咧我就揀咗呢一隻由香港科技大學博士團隊研發嘅空氣潔淨機。佢嗰度講咧，就話佢可以有效咁樣殺死新冠病毒及細菌達99.99%，消除有害嘅氣體、異味、致敏原，消除空氣中嘅懸浮粒子，甚至係致癌嘅物質。我用咗呢幾部機咧，都用咗有幾個月啊，咁我覺得效果都係好似係唔錯嘅，空氣都幾清新。我咧係會繼續用呢部機嘅，如果將來有時間嘅，我同大家跟進下呢部機嘅效果啊。好啦，講到呢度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日日補一補，健康精神好，拜拜。